Hello，大家好，今期咧同大家分享一套我哋金色果嶺嘅一套法式奶油風99方全新裝修未有入住過嘅單位。嗱，我哋呢套單位咧係餐客一體嘅單位啦，開放式嘅廚房4件套已經幫你配置好晒啦，同埋我哋全屋嘅軟裝都已經係配置好晒啦。咁我哋後期咧買部分家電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。我哋呢個單位嘅裝修細節係非常之用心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餐客一體嘅廳之餘咧，我哋行出過嚟露台呢度咧，可以望到一線嘅山景咧，同埋我哋村落啦、河景，同埋右邊仲可以望到別墅嘅景觀。樓下咧有車可以返到香港荃灣太子啦。咁我哋隔離咧就有新鮮超市啦，同埋食街，配套非常之齊全嘅。享受到五桂山嘅負離子空氣之餘咧，仲可以享受到我哋三鄉嘅配套啦。咁我哋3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溫泉、三甲醫院同埋高爾夫球場啦。好似呢種單位嘅話，99方可以做到3房嘅話，係比較少有嘅。嗱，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域啊。一次做到乾濕分離同埋智能馬桶已經配好咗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第一個客房，同樣嘅衣櫃同埋床都已經係配好晒啦。跟住鏡頭過去睇下第二個客房，我哋嘅客房全部都係配好晒床同埋衣櫃啦。望出去景觀，每一個景觀都係開揚嘅。咁沿住鏡頭過到嚟我哋主人房呢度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呢度可以見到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同埋智能馬桶啦。好，我哋個主人房咧就比較大啦，佢係做到3邊落床位嘅空間啦。嗱，做咗個大衣櫃，同埋我哋嘅飄窗 L 型嘅飄窗係唔納入房產證嘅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景觀同樣係一線山景、河流景觀，右邊仲有個別墅景觀。呢種咁嘅景觀你喜歡嗎？呢個單位99方可以做到3房2廳2廁，現時售價係96萬嘅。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記得訂閱我嘅視頻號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。呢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。